吔屎啦，叫佢。我知道，唔該晒張老師。我係咁叫佢吔屎啦。好唔該晒。即係我自己嘅情況，我係戀愛小白嚟嘅，即係拍過我26今年，即係我加埋，我覺得我自己正式拍拖係只拍過2段啦，就唔計嗰啲中學時期嗰啲行操場嗰啲唔計啦，所以今次就係第2段拍拖啦。就係我覺得我唔知係咪揾咗，即係我覺得呢個男嘅唔知係咪嗰種趙元松啊。我覺得去佢公司嘅團建識嘅，但係我哋唔係同事喎，係嗰種工會嗰個公司嗰種團建，一齊識咗嘅。然之後係國慶嗰陣時去團建識噶啦。就一開始咧佢唔係我嘅理想型嚟噶，但係咧因為我已經有2年冇拍拖啦，所以就有啲寂寞啦。咁嗰種點講咧？寂寞同埋春心蕩漾啊。所以就佢聊下我就受咗啦。然之後咧，我覺得佢係嗰種，佢比我大好多啊。佢大我11年左右。然之後咧，我係嗰種冇咩社交嘅人嚟噶，所以先至導致2年冇拍拖。生活上就係工作同埋屋企兩點一線咁樣啦。同佢點噶？後尾幾耐俾人搞正咗？1個月啦。同一個城市？而家係同一個城市。然之後而家喺埋一齊2個月啦。一開始識嗰種，佢一直撩我，我唔覆佢，佢都撩我，所以我就覺得令我好想去認識佢咁咯。然之後佢又係嗰種好忙，工作好忙嘅，我唔知係真定係假，真忙定係假忙啊。因為我而家先發覺佢撩我嗰陣時都體現唔出佢咁忙嘅。然之後佢食到咗之後就嗰種好忙嗰種就體現出嚟啦。佢就成日話自己好忙咁樣。所以你係點睇㗎？靚唔靚仔？唔靚仔都唔係我嘅理想型。佢唔係渣，係你蠢啫。所以我想問我係咪遇到一個段位比較高嘅高級玩家？係你餓啫。我覺得我自己都唔餓啊。你餓，你情感上餓，所以你同佢拍拖係因為佢撩你？我覺得係吧。聽到未啊，兄弟們？撩係有用㗎，雖然唔一定有用，總會遇到一個有用。但係佢都會有成日同我傾偈喎，但係冇之前咁熱情咯。你平時喺屋企做咩啊？平時喺屋企就落班就得閒就喺屋企運動咯。你最好係一個普通嘅老嘢，唔在意，不足掛齒。佢執喺度。你識得上嚟同我傾偈，你執喺度。好，明白。吔屎啦，叫佢。我知道，唔該晒張老師。我係叫佢吔屎啦。好，唔該晒，唔阻你嘅張老師。真係要減落嚟嚇。好嘅，唔該，拜拜。溝到新仔同我講聲嚇。好嘅，唔該，拜拜。拜拜。